類似指導靈出現喺呢位作者嘅面前，喺佢好失意、好落魄嘅時候咧，教導佢喺人世間、宇宙、死後世界、創造主有關嘅一啲知識咧，都教咗俾佢。叔叔出現喺佢面前嘅時候咧，係我哋皮膚黃種人嗰個顏色嚟，不過係半透明，係唔會有明顯嘅性徵俾你睇到嘅，即係咧下身咧係平滑，雖然佢冇着褲。佢同佢開始溝通咧，係有一段頗長嘅時間。呢啲小藝人唔係每一個人都要接受嘅。咁有啲咩人先至會見到呢啲咁樣有智慧人生導師啊，或者有啲咁嘅高智慧生命體咧？佢又話：如果你係可以唔使靠相機都可以影到 Earth 嗰啲人。我哋一般嘅人咧，對嗰個平行時空啊嗰個理解咧係錯誤嘅。由於一直喺錯誤嗰度咧去思考，所以咧就越諗越遠，同原本咧嗰個真實嘅事實咧就有所差距。咁佢又好簡單咁樣解釋，每一次咧我哋即係一個靈魂要降落喺一個物質世界轉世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能量。長距離で運転して疲れました。目もしょぼしょぼしてきましたんで、休みたいです。休みたいですか？はい。じゃあおすすめがあります。その迷路サプリを紹介します。はい。はい。2つを飲んでください。2つ。はい。了解。飲み物はこれそのまま水とかお茶とかと一緒に飲んでください。はい。はい。今回水がなかったので、はい、お茶で飲んじゃいました。はい。ちょっとすっきりしてきました。はい。あと1時間で仙台に着きますんで、あともうちょっと頑張ります。はい。はい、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歡迎大家收睇《清酒神秘學》啊 ！Hello， 大家好。大家如果睇喺台頭咧，每一次老黃都擺好多嘅擺個陣先正嘢俾大家啦。咁但係今次咧有一樣好特別嘅，咁就係一個揮春嚇。今日都未過2月啦，都仲係正月。咁啊呢個揮春咧就出自名家手筆，係 MC 人嘅嚇。呢度咧就我哋嗰日特登叫MC 人同Lawrence 咧瑞德堂咧。就畫一張揮春嘅嚇，非常之感謝 MC 人先生嘅禮物。係啊，係啊，咁啊今日好多嘢同大家一齊分享啦。咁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圖案啊。咁啊呢個圖案咧，你可能你要影得清楚啲俾大家睇睇。係之後咧，我會再放一張咧喺嗰個後台嗰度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你哋可以喺嗰度截圖打印出嚟啦。又或者咧，下次你上嚟我哋公司咧買水嘅時候咧，我會打印埋出嚟俾你嘅。咁啊，呢幅圖係一幅咩嘅圖咧？嗱，咁啊據我之前我買一本書啊，就叫做《高次元科學》。高次元科學咧係由一位日本相當著名嘅科學家關英男先生所著嘅。咁佢咧其中喺79頁嗰度咧，咁佢就講咗個故仔，咁佢就話咧喺墨西哥嘅時候咧，就探訪咗一位外星人，係啦，咁嗰個外星人咧就將有一啲宇宙嘅奧秘講咗俾佢聽，咁佢又將呢件事咧講咗俾佢一位建築家嘅朋友知道，咁嗰位建築家咧就叫做竹立，姓竹立㗎嚇，係啦。
咁咧佢咧就將佢睇咗呢幅圖之後咧，就好似開咗竅咁樣咯喎。咁自此之後咧，就好似據說啊，咁佢同咧七姊妹星人咧就有咗一個聯繫。咁對佢好多日後嘅作品，即係話佢嗰啲建築物啊，咁就起咗一個好有用嘅效果出嚟啦。我睇到外星人喎。係啦，咁咧就你睇唔睇到啊？你睇到外星人？係，我睇到。哦，我睇唔到啊。我依家俾幅圖你啊。好。你一俾你睇咧就睇到。可能台長有啲即係點啊？有啲正嘢俾你睇。有靈性啊，嗰啲諸如此類嗰啲。唔係靈性啊。好啦，咁跟住咧，呢位竹立先生同外星人交流咗一段比較長啲嘅時間之後咧，咁就同佢講，原來咧呢個宇宙咧，所有嘅物質同埋非物質咧，都係由陽子、中性子、電子呢三樣嘢咧組合而成嘅。咁咧呢三樣嘢咧，只要咧能夠取得一個平衡，咁佢咧就可以攞到好多宇宙嘅能量噶啦。咁佢就話，如果咧你將你每一日飲嘅水放喺一個咁樣嘅圖案嗰度咧，係啦。咁咧，根據測試嗰個效果，但係呢本書冇講去邊度測試嘅，係啦，佢係冇講喺邊度測試嘅，即係你問我，我都係仲有少少疑問㗎。咁當然係呢位博士講，咁我就復述佢所講㗎啦嚇。咁呢個純度係會提高啦，所有嘅礦物質咧嗰個含有量咧都會相對地嚟提高，咁對身體飲咗之後咧，譬如嗰啲咩失眠啊、便秘啊、血壓高嗰啲咧係會有所改善嘅。俾幅外星人相去睇下。係。哦，係喎，我見到啦，已經，我見到啦。你見到嘛？你喺度睇唔睇到個外星人？我睇唔到喎呢度。你睇唔到啊？嗰個外星人，咪即係假設啦，企喺中間度，係咪有對翼？有隻眼咯，睇唔睇到隻眼啊？眼係似你喺呢個係咪埃及影㗎？唔係，呢個係希臘巴特林神殿啊嘛。係呢張相咧就。即係當事人就唔想公開身份，咁一個朋友。我睇唔到隻眼喎，呢個睇唔到隻眼啊！依家再得啦。好，呢張相勁啊！呢張相。啊，呢個啊，咁啊係，即係好明顯係即係有一個，即係嗰啲就咁影出嚟二次元嘅一個存在體咁樣咯。啲觀眾喺度咧，哇拍晒台，點解唔俾我睇啊？點解唔俾我睇啊？咁啊原因好簡單，就因為當事人咧就唔想將呢件事咧張揚，就只能夠話咧就係佢哋嗰日影到咧都幾驚啊！啊！即係就咁喺個巴特林神殿嗰度影，哇！點解翻嚟睇下點解有一個咁嘅嘢喺度啊？我以前細個成日記得嘅，因為點解我就唔係好中意西史嘅，但係咧巴特林神殿因為咧好多 history 嗰啲書嗰啲封面啊，都係攞佢嚟做封面噶嘛，所以我就零舍對巴特林神殿咧有印象咁樣咯。嗱，我哋開頭點解講呢樣嘢咧，都有啲原因嘅。而家呢個話係七姊星妹嘅七姊妹星人係七姊妹星人嘅圖案嚟噶嘛？佢點解釋呢個七姊妹星人咧？嗱，我哋數一、二、三、四、5、6嚇係嚇。嗱，佢又話咧呢個係有極度充滿靈性嘅中性子同埋陽子啊，係啦。咁佢又話咧，陽子我諗咁樣嘅，佢呢個咧就係喺嗰個我哋翻譯上邊咧，係因為唔同名啦。我估應該係如果係中子，相對於就係質子係 photon。咁佢話咧我哋假設啦嚇，係質子嘅時候咧，佢話如果一個人體裏邊嘅質子啊，如果個形狀唔係橢圓形，因為我哋嘅飲食啊，我哋嘅情緒啊，我哋個 energy 出現咗微妙嘅變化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咧，佢話佢係經過實驗㗎，就會好容易生 cancer 嘅。哦，係啦，咁啊，大家即係再去深入理解呢樣嘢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呢個題目我哋都好想講啊，但係由於嗰個即係知識所限啦，所以就一路褪到好遲。我亦都即係揾咗專家去講，其實呢個講係神聖幾何啊嘛，係冇錯，我最中意噶啦 ，Sacred Geometry 啊嘛。日本你有冇書講呢樣嘢㗎？其實我係想買好耐㗎啦，但係我諗下，如果講一集神聖幾何啲嘢，會唔會好悶咧？悶咗啊，梗係悶咯。但係你一睇咗，如果你識咗之後，你會睇到好多即係生活入邊一啲符號點解會咁畫法咯。係嚇。咁當然啦，呢啲嘢你要有一定嘅數學根底喺度先係嚇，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挑戰嚟嘅。係，咁但係咧有一個更加深嘅題目咧，就係你可以將呢個圖案咧變成一啲聲調嘅嚇。
因為每一個圖案都係對應某一種聲嘅嚇。咁呢個就留翻俾類似 MC 人嗰類咧，就可以講專家可以講啦嚇。咁我哋今日講嘅題目係好有趣嘅一個題目嚟嘅。咁嗰本書嘅封面咧，台長係咁樣嘅。嗱，平平無奇嘅喎，嗰個封面。咁咧話説咧，小弟都靚啊，都靚啊。係啦，都係喺新宿買㗎嚇。多謝有位聽眾咧，佢提醒翻我啦，佢話可能我緊張啦就係啦，係啦，係叫做依幾個屋，係啦，而家依幾個屋嘅書。咩依幾個幾個屋啊？幾個依幾個啊？幾個係啊！唔好意思，我成日調轉㗎，係啦。咁嗰個去打即刻，即刻 double check 翻，即係 double check 翻先。你繼續講啊。係啦，幾個啊？依幾個屋一定。幾個我都成日講幾個，好似係咪？係啊。咁好啦喎。咁咧，當我行去嗰格嘅時候咧，因為我都講過啦，有幾位國內嘅同胞咧，就唔知點解要喺嗰幾格嗰度係咁大聲講嘢，係咪？即係我都唔好明點解要喺啲睇書嗰度幾個屋係啦，幾個。呢個我有少少即係個人感受啦，即係國內嘅同胞咧有一樣嘢佢哋好善於去做嘅，就係要將佢哋去嘅地方都變成中國嚇。咁當然啦，嚟到香港梗係啦，你即係你係咪中國人？你係咪中國人？呢個就當然啦嚇，即係要變成即係將我變成呢個即係中國咁樣嘅情況咁樣。咁但係去到日本，佢哋又同樣去到其他國家，又要有呢種好擅長，亦都樂意去做，就係要將嗰個地方變成好似同中國一樣。成間書店幾萬尺，即係我諗一層樓都有幾萬尺嘅咧，即係台長去過啦，冇人咁樣大聲講嘢嘅喎，係得嗰兩個女人係咁好大聲咁講，一陣間又話去邊度食豬扒咁樣，一陣間又話去邊度食拉麵。兩件豬扒，講緊去邊度食豬扒。係啦，咁我就覺得即係你有冇出口去勸阻佢哋咧？咁啊冇嘅，係啦。咁我有咩嘅？我有用好凌厲嘅眼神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我應該係可能係唔夠兇惡啊。咁所以咧，即係對方係唔完全唔覺得係咩一回事咯。咁另外一邊咧，我睇陰謀論嗰邊咧，就咁啱咧有兩個小朋友，即係10零歲啦。唔知點解佢哋好中意買嗰啲占卜嗰啲卡啊？咁佢抄晒成個書架嗰啲卡落嚟，擺晒啲書個面頭嗰度喎。咁我行埋去，佢好似又想收翻起，但又唔想收翻起。咁啊，結果咧，即係嗰日揀書咧，我係花咗好長時間，因為我要等佢哋走咗，咁我先至可以慢慢睇。佢哋都係日本朋友嚟啫。係啦，睇卡嗰兩個就日本人嚟嘅啫。佢有兩個阿媽，咁嗰兩個阿媽都係麻 Q 煩啲人嚟嘅。係啦，咁啊，有兩個國內同胞咁樣啦嚇。咁我就睇到當時嗰個書架咧，就唔係太多令到我留下深刻印象嘅題材嘅。不過由於我之前喺 YouTube 嗰度咧有睇過，有唔少人去介紹呢本書啊，突然之間諗翻起，咦？唔通就係呢本書？咁嗰本書咧，咁佢就叫做《隣の小さいおじさん》，中文就譯做旁邊的或者叫做隔離，或者叫做鄰家都得嘅，鄰家小叔叔。我知神就即係解咧爺爺啦、叔叔啦，係啦，舅父嗰啲都可以嘅，係啦。咁佢呢個所謂叫做好少嘅叔叔或者叫做小叔叔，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咧？唔係物質世界嘅存在嚟嘅，係一個非物質嘅存在，類似我哋講嗰啲神仙啊，類似指導靈，但佢唔係指導靈。咁佢咧就去出現喺呢位作者嘅面前，喺佢好失意、好落魄嘅時候咧，慢慢教導佢喺人世間，甚至乎宇宙或者係死後世界或者呢個創造主有關嘅一啲知識咧，都教咗俾佢。咁佢經過呢46年之後咧，就將佢嗰46年經過嘅嘢就寫咗喺第一集呢度啦。咁啊好開心。咁啊，琴日我聽到佢講咧，就4月中會出第2期啦。咁啊，我都好期待咧，喺4月中咧可以訂埋佢第2期嚟睇嘅。咁而家我手上睇呢一部咧，已經出到第8版噶啦。咁而喺新心靈嗰個項目裏邊咧，一本書可以出到第8版咧，確實係唔簡單嘅。咁當我睇咗佢嗰個目錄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咦，呢本書應該都好啱啊！好多中意新心靈啊、吸引力法則啊、研究死後世界啊，
係咪真係有外星人啊？外星人會唔會做地球人啊？有冇匿埋喺地球啊？咁佢都有講過，而且我一揭開呢本書頭嗰幾版，佢就話咗俾我聽，神社真正嘅嗰個作用死啦！我某程度上，我覺得我一直以嚟去神社嘅嗰個諗法啊，嗰個意圖係咪有少少錯咧？咁陣間會同大家分享嘅。咁我係當然上一個星期嗰本書咧，我個人嚟講，我係好中意啦，嗰個題材。但係如果你話講個實用性啊，或者嗰個有趣程度咧，咁呢本書應該係會多人中意睇過之前嗰本嘅。係啦。咁所以今次就揀咗呢本書啦。咁咧嗱，我呢度講一講先。咁自從我就上個星期咧就買 AI 啦。咁但係當然我都想講翻俾大家聽，即係我係點樣用啲 AI 嘅。我係唔會用 AI 去揾題目嘅，又或者即係我唔會話同個 AI 講我下個星期想講啲外星人嘅題目，你幫我揾啦。我係唔會咁樣嘅。我一定係有個目標，而嗰個目標通常我係買咗嗰本書，睇完嗰本書我再上網睇有冇人同佢講得差天共地嘅，有冇人話呢本書講嘅嘢係亂噏廢話？當係冇啦，而且佢係有一定嘅人去肯定呢本書嘅內容嘅時候咧，咁我先至咧會揾 AI 幫我去查，然之後叫佢幫我鋪排嗰個次序。咁咧其實我係冇要求過 AI 幫我做啲咩嘅，但係佢已經咧會教埋我開場嘅時候咩時間播音樂，我應該講啲咩台詞，跟住幾時轉音樂，幾時個音樂要快，要帶出哲理嘅感覺，跟住又要播出懸疑嘅音效嘅咧，係啦，咁係好犀利嘅真係。咁就嚟佢做埋啦，係85%佢做到咯。咁但係當然啦，我嘅存在價值就係咩咧？我去篩選，我去選擇邊一啲合適嘅題材。咁我就認為，因為咧，如果 AI 係冇睇過呢本書或者呢啲書嘅內容咧，佢哋係冇辦法寫得出即係我呢份稿嘅。係啊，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我都係有存在嘅價值，但係佢可以幫我慳翻好多嘅時間。咁另外我要提一提啦，咁可能開始用咗啲朋友都會知道嘅。原來咧，當你用咗一次 AI 之後咧，你好多樣嘢都想請佢幫手啊。但係原來嗰個代價咧，原來即唔係平嘅喎。即係佢每一個月有個月費啦。我當而家我呢個240蚊月費咁樣啦，係限住你有幾多個 token 咁樣嘅。即係等於你上癮啫嘛。係啦，你慢慢越用，你覺得所有嘢你都要交俾佢做咯。係啦。我同阿台長咁樣唔夠靚仔喎，整翻張我哋着羅馬裝好冇咁樣好。咁你中意玩啲咁嘅嘢咧，咁你嘅 token 就好快就冇晒。冇啊！咁可能你一個月用幾千蚊先夠你玩咯。等於以前最初玩電子遊戲啊嘛，係咪啊？越玩就越過癮，越玩咧就越使得多錢。不過咧呢個開始唔用呢度啊。不過呢個唔係最大嘅代價，最大嘅代價咧係你輸入更加多嘅資料俾佢咧，佢會越嚟越強大。哦，咁啊係啊。呢個先係最大嘅危機。假設啦嚇，如果我將我嗰本幽界行腳俾咗佢睇嘅時候，咁咧，當佢吸收晒裏邊嘅時候咧，佢會寫即係喺佢個系統度有咗呢一套咧，好有機會佢係可以寫咗一篇比原作者更加好嘅文章出嚟嘅。係啊，係咁呢個咁我就變咗我侵犯咗人哋嘅版權啦。而家韓國咪出現呢個情況咯？而家韓國嘅人就全部係用 AI 做，咁跟住賣翻俾個出版商，個出版商又照賣翻俾你，你戇居居咁，你又照買翻本書睇。咁但係嗰個寫嗰人，即係佢做呢樣嘢嘅人，完全冇動過，即係冇用過冇寫過一個字嘅，根本就係咯。又或者之前大陸嗰排咪好興養龍蝦嘅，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咧。我好唔明白點解有咁多好似好高興咁樣咧？哇正啊！第時我唔使做，一個禮拜返一日工就得啦。咁我心諗，如果你一個禮拜返一日工，乜你仍然覺得你有可能出翻以前份人工咩？係啊，係啦。如果你要返1/5嘅，最多出翻1/5俾你。即係甚至乎，我覺得你連嗰5/1可能都未必有啊。咁所以大家即係要注意翻咧 AI 嚇，可以幫到你啊。咁但係咧去到邊個程度咧，咁大家咧自己就要思考翻啦。好啦，咁啊今次要同大家講呢個故仔就係話一個只有8cm 係啦，佢又話手掌咁大，其實咧我哋嘅手掌係唔止8cm嘅，係啦，即係當然咁樣就可能差唔多係8到10個 cm 啦。咁咧就一個8cm 咁大嘅人生導師。嗱，咁咧話說呢一本書個作者啊，呢本書個作者咧就叫做賴之陽司，咁係應該一位60零歲
60出頭嘅一位先生啦。咁呢位先生從事咧出版編輯界咧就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咁佢應該係10幾年前啦，2011年嘅時候就獨立，應該15年前啦。咁就獨立就自己出嚟咧開公司，咁就希望咧就利用以前嘅人脈可以去幫自己嗰個出版事業咧闖出一片天咁樣嘅。咁跟住咧去到大概係幾年前咁上下咧，咁佢就同呢一位人生導師傾，你估我可唔可以將我哋相知相識相處嘅內容寫出嚟，而寫出嚟會唔會有人睇咧？咁佢呢一位導師啊同佢講，你咪寫咯。咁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咧同大家介紹咧呢本書嘅內容啦。咁呢一本書嘅內容就係話，作者喺佢人生迷途低潮嘅時候，突然之間咧出現咗一位有智慧嘅老人又好，人生導師又好。咁佢喺佢嘅眼中，只不過係一位冇着衫冇着褲嘅小人嚟嘅啫。但係經過多年嚟嘅一個叫做相處咧，慢慢咧建立咗一個信任嘅。係啦，咁其實咧，我開頭睇呢本書，聽到佢介紹嘅時候咧，因為我都係一個比較即係諗嘢都係比較市井啲嘅人啦。咁我喺度諗啦，咁佢話佢唔着衫唔着褲噶嘛，咁會唔會有性徵俾人睇到㗎？會唔會即係有芝芝俾人睇到啊？咁樣咁原來咧，佢話咧係呢一位叔叔出現喺佢面前嘅時候咧，嗰個色係我哋皮膚黃種人嗰個顏色嚟嘅。不過係半透明，係唔會有明顯嘅性徵俾你睇到嘅，即係咧下身咧係平滑嘅，係啦。雖然佢冇着褲，咁咧佢出現嘅時候，同埋佢正式同佢開始溝通咧，係有一段頗長嘅時間嘅。個理由就係話咧，呢啲小藝人出現喺每一個人嘅面前，唔係每一個人都容易會接受嘅。咁又帶開咗另外一樣問題啦。咁有啲咩人先至會見到呢啲咁樣有智慧或者有意識嘅叫做人生導師啊，或者有啲咁嘅高智慧生命體咧？佢又話：如果你係可以唔使靠相機都可以影到 Ops 嗰啲人，即係 Stanhope 先生影嗰啲光頭體啊！佢話好多呢啲咁樣嘅智慧老人啦，所謂都係一個光頭體嚟嘅。佢去到嗰個人，即係佢個對象面前咧，先至要釋放一啲腦波，等嗰個人覺得佢係呢一個形象。係啦，一般人嚟講咧係睇唔到嘅。我唔明你講話唔用相機嘅意思係點解？嗱，如果即係譬如我純粹我聽啲朋友講啦，譬如我哋參加啲課程，攞部相機。係啦，即係以前嗰啲舊少少嗰啲數碼相機啊，原本呢個空間乜都冇，即係我睇唔到嘢噶嘛。但係用咗嗰部相機之後咧，就會睇到一個一個光球咁樣，即係好似發光咁樣，白色啊，有時係黃色啊，甚至乎有時譬如好似阿 Stanhope 上次咪講，咪見到個小灰人喺裏邊嘅，就係嗰啲咯。但係有啲人係唔使用嗰個相機，用肉眼都睇到噶嘛。我用眼睇你意思啊？係啦，用肉眼嚟睇到嘅。咁呢種人咧就好有機會咧會睇到呢啲咁樣嘅智慧老人啦。係啦，咁呢一位智慧老人咧就喺佢22歲嗰一年，咁佢有一日咧就踩單車翻屋企，咁嗰日落住雨嘅，咁啊落雨嘅時候咧就喺個單車場嗰度咧，就突然之間喺隻腳邊咧就見到一團肉色嘅嘢就行過，咁佢開頭就以為呢個唔知係咪老鼠啊、松鼠啊、田鼠啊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佢當佢停低架車嘅時候，佢發現咧有一個幾 cm 高人形嘅物體，佢開頭係真係覺得係公仔嚟㗎，就停咗喺佢面前望住佢，大家冇講嘢嘅。咁啊，從呢一個時候咧，佢係正式咧就同呢一個咁樣嘅智慧老人咧就扯上咗一個關係。而隔咗10數年之後咧，佢哋開始溝通，而呢個溝通咧亦都係非常之有趣嘅。咁好啦，咁啊呢一位咧叫做小叔叔啊，個樣咧一啲都唔慈祥嘅，據作者形容，而且咧成日都冇表情，而好似唔係好關心人嘅嗰個死活啊，開唔開心啊，情緒嘅高低，佢完全冇諗過嘅。
不過佢又話咧，佢嘅存在係希望人類進步，所以佢會將好多呢個宇宙真正嘅知識去話俾佢知道。咁佢哋兩個嘅相處係點樣咧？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友善啊，唔係話嗰種循循善誘嗰種嘅，係每一次佢出現咧就係指正啊呢個作者嘅生活同埋佢嘅性格嘅不足。咁但係咧，無論佢哋嘅説話幾尖鋭啊，有時令人難受都好咧，作者最後都係明白，而且去實踐嘅時候咧，往往就係佢嗰個事業上面咧得到成功嘅時候啦。好啦，咁作者就話啦，佢人生到而家60零歲啦，90%已經成功咗嘅事，或者係叫做睇穿咗嘅嘢咧，都係呢一位咧小叔叔教佢嘅，係啦。咁咧嗰個核心喺邊度咧？咁佢就好簡單拋下一句，因為其實咧我睇過佢哋嗰個對話，大部分嘅對話咧都唔係你問佢1+1咁佢就答係2，佢唔係咁樣嘅。佢係繞過另外一種透過反問啊，去啟發你嘅嚇，佢就唔會話你問佢1，佢係答你1，佢唔係咁樣嘅。咁佢就話咧，呢一個物質世界又好，非物質世界都好咧，最主要就係能量，係啦。你唔好講咩我哋人啊點樣啊，死後世界我哋又去一邊啊。佢話你唔使講到咁深入。佢話你哋啲人類，即係佢哋成日話你哋啲人類嘅。佢話你哋啲人類連呢一個世界有冇神，死咗之後應該去邊，都冇一個統一或者相信嘅一個念頭。你哋又點能夠去明白呢個宇宙嗰個架構係點樣咧？同你哋即係某啲人講係嘥氣嘅，所以佢又話基本上唔係每一個人都會睇到佢哋咯。咁好咯。咁佢咧就問佢啦，咁能量即係點啊？咁咧作者就一開始喺大概10幾頁嗰時已經提到噶啦。咁佢同我一樣嘅喎，即係有啲地方係能量點嘅愛好者。哇！去日本梗係去嗰個 Power Spot 嗰度啦。講呢樣嘢，去日本去邊度揾 Power Spot 啊？係啦，咁又咪有一條能量線嘅，係啦。即係譬如假設上次我去嗰個綠島神宮啦。係啦，咩 UFO Night 啦，嗰個出雲神社啦，呢啲都係好或者係嗰個伊勢神宮啊，呢啲就係好著名嘅叫能量點嘅一啲地方咯。但係佢而家講呢度咧，就同我哋嘅認知咧有少少唔一樣咯。咁佢又話啦，佢咧唔知幾時睇一啲嗰啲身心靈啊，或者嗰啲神道嗰啲書，咁佢就話嗱，如果咧我哋適當嘅時候去啲能量景點咧，我哋個人啊都精神啲，啲運都會好啲嘅喎。咁由於佢相信係咁樣嘅時候咧，佢就一有時間咧就會去嗰啲能量景點嗰度參拜啊、影相啊、同啲朋友去食嘢咁樣嘅。咁佢咧就去問啦話：喂，阿叔叔啊，其實咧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咧？你成日叫我哋注意能量啊！喂，其實我成日去啲能量景點嘅喎，咁其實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我哋㗎？咁啊大鑊啦！佢一咁樣問咗之後咧，即係我一聽到之後咧，原來我先認知到我一直以嚟啊嗰個念頭咧係錯咗嘅，同佢講係好差好遠嘅。咁佢就解釋啦，佢啲所謂嘅能量景點咧，因為吸引太多人去啦，多人去並唔係一個問題，係好多佢哋嘅思想係扭曲，同埋有好多慾念嘅人集中喺呢一個地方。所以基本上我講咗落去之後咧，大家就可以理解到，如果你想你個人好運咧，就請你千祈唔好去嗰啲咩馬場啊、賭場啊、夜總會呢啲地方，呢啲地方係令到你唔好運嘅。哦，係啊，真嘅，即係如果要按照呢個人講，我都覺得合理嘅，因為坦白講啊，開個賭場俾你係我係做咩嘅？就贏你啲錢啊嘛，唔通俾你去贏錢啊？係咪先？即係最多100個俾你贏1個。唔係，如果你咁講就清水寺就大家真係唔好去啦。哦，係啊，嗱呢個嗱，我陣間會講嗰個理由嘅。清水寺又唔好去，金閣寺又唔好去，總之京都都唔好去。好啦，咁啊點講咧？佢話如果咧個個都係一個純粹嘅心，大家係一個正念嘅磁場，集中喺一個咁嘅地方咧，係完全唔會有問題嘅。但係
點解咁多人想去呢啲咁樣嘅能量景點？點解咁多人想去神社？譬如我去綠島神宮排隊參拜啊，幾百人排隊啊！去買嗰啲啷嗰啲咧，10個人排隊俾錢，仲要係有成10條隊排隊俾錢喎。咁你諗下係幾咁誇張嘅一件事？好啦，咁我就想問啦，大家估下點解啲人要去參拜咧？咁都好簡單一個目的，想升職，想拍拖，想有錢，想買車，諸如此類，呢啲全部都係慾望，佢個人嘅慾望。呢啲個人嘅慾望就投射咗喺嗰個能量景點或者嗰個神社嗰度，咁佢又簡單反問一句啊，請問你，如果你認為神社嗰啲神真係神，你估佢會唔會佢哋嘅存在係幫你哋班人實現願望㗎啦？我舉個例子，係觀音借庫。係啦，呢度其實我係特登想今日講嘅，即係咧，其實咧，如果你認為嗰個神真係咁堅嘅時候咧，你諗下佢會唔會去幫你呢班友啊？我借5億，跟住阿台長又話借20億咁樣，係咪？我先知一轉20億。我即係咁講啊，即係2000億咁樣計啊，係咪先？你一諗下，佢係一個咁嘅神嚟嘅咩？如果即係假設係嘅，你唔好信啊。係啦，咁佢又話點解呢個係一個危險嘅事咧？佢又話由於嗰個地方，即係譬如假設有好多人去嗰個能量景點去參拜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好扭曲、好多慾望嘅磁場喺度，而呢啲咁嘅磁場咧就會吸引到一啲咧同樣地精神係扭曲，而且好低質素嘅靈魂啊！咁呢本書咧個低質素靈魂咧就呢份嗰個譯處嚟嘅啫。咁喺呢本書裏邊原著裏邊講咧就係叫做咩咧？低層次嘅靈魂啊，係啊，即係嗰啲level 好低嗰個靈魂，即係話嗰啲地縛靈啊，死咗唔化，成日都要留喺人間嗰啲靈魂，即係喺呢位小叔叔嘅口裏邊咧，就係嗰啲叫做低級嘅靈體。咁呢啲低級嘅靈體咧，咁佢除咗係要去教人哋去點樣認知呢個宇宙嘅真理之外咧，佢間唔中咧都係要咧叫做說教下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靈魂不靈嘅呢低級靈嘅，就希望佢哋咧就唔好再依戀呢一個物質世界嘅嘢，你哋去翻你哋自己去嗰個地方。咁佢都係有做呢啲咁嘅嘢嘅。咁佢又話咧，由於咧呢一個地方已經係充滿咗好多貪婪嘅念頭啊，直頭好似個螺旋咁喺度旋轉啊，咁所以咧就集合咗好多唔好嘅靈體喺度，而呢啲咁樣低層次嘅靈體咧，係會睺準機會，好似聖經裏邊所講一樣，尋找可吞噬的人。係啦，邊個叫你弱啲啊？又或者個人好負能量？咁呢本書裏邊講乜嘢咧？如果一個人成日都不滿，成日都話呢個唔好，嗰個唔好，成日都係擔心嘅。哎呀死啦！今朝早要起身，晏晝咧翻工唔知，朝頭早翻工唔知會唔會俾上司追我，唔知交啲咩咧？下晝我買3餸飯，唔知會唔會冇呢個蝦仁炒蛋咧咁樣，乜都擔心嘅。咁佢係話呢種咁負面嘅人咧，就最容易俾呢啲咁嘅低級靈體咧，就去黐佢嘅能量，嚴重起上嚟咧，仲會俾佢上身添。咁所以咧，佢又話如果大家想好運咧，就千祈唔好去呢啲地方。咁好咯喎，係咪講真㗎？如果真係唔去呢啲地方，咁我哋點先至可以實現嗰啲願望咧？咁佢又話啦，去神社可以實現願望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大話嚟嘅。係啊，錯誤嘅理解。係啦，咁佢話點解係大話咧？呢個同係經濟同賺錢有關。咁佢又話佢唔講太多啦。佢話你要明就明，唔明就你就唔好明啦。佢話呢個係出於人類嘅商業模式，咁所以咧佢呢度咧就唔多講啦。咁佢又話咧，佢話神社真正存在嘅目的咧，唔係幫助人類實現佢哋嘅慾望嘅，係反而咧係一個俾後人祭祀祖先神明，同埋我哋去參拜者去審視我哋自己內心嘅一個地方。咁佢話你想行好運咧，或者你想得到嗰個神明嘅保佑，其實好簡單嘅，你只要去神社嘅時候去感謝。去感恩，咁佢話原來呢個宇宙入邊咧，其中一樣最大嘅能量係感謝感恩嘅能量。所以我有時咧，可能我咁樣講法，我驚惹人誤會，但係我都想講啊。
我有時我會自己咧同一啲即係我去買嘢啊，或者去食飯嘅時候咧，總有一種收銀員係點樣咧？收你錢之後掟啲錢俾你啊，或者交錢俾你時候係講咩咧？佢唔係講多謝嘅喎，拜拜咁樣。咁即係我好唔明白嘅。係咪真係講一句多謝客人係好難㗎？係啊，即係好似話你俾呢兩個字千斤咁重啊！俾惡鬼上個身唔肯講耶穌基督一樣咁樣係啊，好難㗎講呢兩個字。咁我諗下咁樣嗱，我好感恩我遇上好多好幫助小弟嘅人啦，佢哋俾好多支持我啦嚇，咁我買嘢又都叫做買到咁上下啦嚇，所以基本上每一個客人嚟咧，我都多謝前多謝後係發自我嘅內心嘅，所以我自己就喺度諗啦，我賺到錢多過呢啲人係正常同埋應該。我又有相反意見嘅呢樣嘢，佢係俾個真面目你睇啊嘛。唔係我哋嘅真面目，我真係好多謝啲客人嘅喎。我知我冇話你唔，我係真講，即係我冇話你假，即係佢唔講多謝。多謝晒，係啦。佢唔講多謝就係佢真係冇呢種感覺啊嘛，佢唔覺得佢需要多謝你啊嘛。嚇！咁你叫佢講多謝，佢真係虛偽咯。係啦，我諗呢個應該就係佢哋真正內心嘅想法。係真正內心，係啊，佢表達俾你睇，你想點啊？所以我個人我嗰個，佢可能佢講同你講多謝，佢內心喺度講粗鬧緊你都仲會㗎。係啦，咁所以咧，人類點解會俾機械人啊？點解有啲人會覺得啊，人係會俾機械人啦，俾 AI 會取代咧？咁呢個就係咁老實講喎，我有陣時覺得，如果遇咗呢啲，我真係寧願個機械人 serve 我喎。係啊，我就係覺得咁樣啦。我哋去到日本，雖然你會覺得日本係做唔到啊，而家其實點解喺幾十年前，日本已經有咁多自動販賣機，咁多所謂叫半自動嘅嘢，就係因為佢覺得人生出嚟有時係有一部分或者有一半以上啊，係唔中意服侍人啊。係。咁當然日本人佢哋有另外一套 train 嘅方法。令到啲人，你要當客人係上帝，你要去感謝客人。如果唔係，我哋點樣咩啊咁樣？係可以維持咗一段短嘅時間，但係你長時期，你一俾唔夠錢嘅。係啊，係咪？即係等於而家有好多人話，喂，我去到日本，啲人口面唔同咗咯 ，service 唔同咗喎。大佬，你都睇下你自己俾幾多錢先得㗎，係咪先？咁你又諗喎，你俾錢唔係俾嗰個伙計喎，係俾佢老細喎，跟住佢老細仲扣一大筆。落到去佢手嗰度，譬如我當啦嚇，1500英個鐘，1600英個鐘已經好高人工啦。但係對於佢嚟講，我要承受1000斤重嘅嗰個壓力，咁佢就會覺得佢俾翻嗰啲你睇咯。嗱，我好記得咧，我哋今年係去咗山形縣有一個叫狐狸村啊，嗰個狐狸村嗰度參觀嘅。咁個狐狸村咧好得意嘅，成個山頭都係狐狸。咁但係咧有好多地方都係唔俾影相嘅。但係嗰啲外國遊客咧就好中意喺啲唔可以影相嘅地方影相嘅。咁嗰度有一個管理員阿伯，唔識講英文嘅，講嚟講去都講3個英文嘅啫。咁我相信佢應該識咗2句嘅，不過嗰2句就唔隨便講得。鬧嗰啲人啊！我對佢嚟講，嗰2個字又好難講出嚟。我見到佢好唔開心，係咁話啲人唔可以影相啊！喂 ，stop， 即係成日咁樣去，好辛苦啊！我覺得我於是咁我同我朋友就行過去啦，問佢，我話其實點解都唔可以影相嘅？咁佢又變咗另外一個樣咯喎。因為咧，如果大家都企晒喺度影相，就會阻住其他啲人欣賞其他動物。咪等於金國寺嗰度啫嘛，講咗唔俾你，即係成棚人喺度影噶嘛。因為你一成棚影咧，咁跟住就後邊啲人就即係又係塞晒喺度，咁啊金國寺嘅成個氣氛就完全唔同晒噶嘛。係啦，咁所以但係由於佢唔能夠用英文咁樣解釋翻俾啲外國人聽，所以咧係啦，所以咧佢就好猛。係啦，但係咁樣，我覺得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嚟嘅。由於你成日都咁猛嘅時候咧，佢話你個能量咧就會變咗低頻，係啦，個震動頻率低咗啊！震動頻率低咗嘅時候咧，你就只會遇翻啲咩咧？同你一樣咁低嗰啲咯，係啦，即係嗰啲啊！你越惡對啲客咧，就只會因為嗰個係共振嚟噶嘛，係啦，即係你咁震法，嗰個又啲咁樣震法嘅人又走埋嚟黐埋你嘅。冇錯啦，你越去所謂啊，去憎嗰啲，你有死人大陸客啊嘛咁樣，就你又越見到，日都會見到，時都係 serve 呢啲客，係啦，但係你個頻率跳翻高啲嘅時候咧，咁你又唔同咯喎，你可能會遇咗台長呢啲客啦。咁所以咧，你問我，我哋做服務業又好，
我哋做人處事都好，都盡量咧，即係嗰個心情啊，都調整下，係啦，唔好咁小氣，係啦，盡量咧都係以一個幫助人嘅嗰個心咧。終歸你遇到嘅人咧係好多個唔好嘅，咁啊呢個即係小弟嘅少少一個。呢個係咪叫做吸引力法則啊？係其中一款嚟嘅，但係佢呢度咧係都有同大家講嗰個吸引力法則嗰個真理係點樣嘅。咁好啦喎，喂，你啊成日話能量咧，睇咗成，即係佢話你同我講咁耐都係講能量喎。咁其實有冇一啲嘢係可以實在啲話到俾我聽？點樣去叫做認知或者感受得到呢啲無形狀或者肉眼睇唔到嘅能量咧？咁佢就話啦，其實啊，我同你而家傾偈，佢話佢傾偈咧同我先係一樣嘅，用腦電波嚟交流嘅。嗰個咁嘅公仔咧，嗰個影像啊，係個把口係唔會喐嘅，全部都喺個腦嗰度嘅。佢就話咧，我哋一行出嚟同人哋講每一句説話，呢一個都係一個能量嚟嘅，即係話。如果人哋嚟幫襯你，跟住你即係同講拜拜咁樣咧，咁咪拜拜咯。咁我都覺得而家香港咧個景氣咧，似乎有啲地方啊好翻啲，因為好多執咗啊。我諗呢個自然嘅，即係你叫佢剩低落嚟嗰啲咪汰弱留強咯。不過你講呢個咧，其實就有相反嘅例子嘅。係唔怕開名啦，家之學文啦，九記係。哦，咁呢個真係經典嘅啲。佐敦嗰間牛奶公司，澳洲牛奶啦。咁呢啲，因為我成日行咗去咧，我一睇佢都係多唔多客喎，真係哇奇門如市。嗱，就算我哋一個朋友啊，都係啦，即係我知呢個朋友。係啦。咁我唔講你都知啦。你按正常嚟講，你邊可能咁樣同啲客講嘢㗎？你唔好理。呢個世界真係人夾人緣嘅，所以咧你就唔能夠。喂，咁佢嗰個係咩頻率咧？我係想理解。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頻率嚟嘅。我要教翻啱，我要再領下嗰個。唔係嗱，我呢個我都喺佢面前講過㗎，因為我第一次咧假期啊，送貨俾佢啊，咁我同我老婆每人攞住2-3箱貨，咁啊攞個車仔推上去，星期日嚟嘅喎。咁佢話過車上嚟啊咁樣，咁我好啊，咁同我老婆每人推2-3箱貨上去。咁有人同我架 lift 喎，又係去嗰層樓喎。我心諗哇，咁佢又話唔開嘅，今日咁我咁好啦，咁好啦，一齊上咗去喎。跟住咧，咁當然係俾你哋行先啦，係咪先？嗰陣都去到，跟住見到我哋個朋友坐喺度，嗰個朋友即刻話：我哋冇撚嘢啊！今日星期日嚟嘅喎，做咩啊？我訂咗啲粽，我想上嚟攞啲粽咯。我都話星期幾啊？今日攞粽1至6我哋唔開咩？而家1至6再嚟啊你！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對唔住。咁啊走去，咁啊死啦！死啦！佢今日心情唔好咁樣，咁見到我之後就唔同晒。喂，唔好意思，星期日都要送貨嚟咁樣。跟住我話你好勁啊！唔使講啦呢啲。跟住我唔係啊，我話你真係好勁啊咁樣。嗱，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呢啲特殊嘅組別咧，佢哋係有咩特殊嘅震動頻率。咁我呢度我就唔研究咁多。但係咩？即係變咗啊！如果你係細膽啲嘅，即係好似我咁樣假設啦。如果我係客嘅咧，咁我就唔敢去噶啦，因為我真係好驚啊！真係太惡得滯啦嘛。咁所以咧，每一個唔同嘅頻率嘅人，即係佢嗰個所謂嘅頻道啊，就會只係會吸引翻同佢相應嘅一個頻道嘅人去同佢哋成世人咁樣喺佢面前出入入啊，兜兜轉轉咁樣啦。咁佢又話啦，你哋所謂嘅緣分啊，即係話生命裏邊出現嘅每一個人，佢都話咧係你自己嘅能量吸引翻嚟嘅。呢個咧法則係適用於金錢同埋工作，甚至乎健康。嗱，咁我冇將佢講金錢嗰個節錄咧，就編入我嗰呢個稿章嗰度。不過我都好簡單咁樣幫佢轉述下啦。嗱，作者就認為金錢係一個能量嚟嘅。呢個能量係需要流動。咁喺呢一位作者嘅一個表達咧，佢就係話：你賺到錢嘅時候一定要使錢，係啦。有多餘嘅都盡量去捐咗去。幫助啲有需要嘅人，你唔使點樣去努力，要去做一件事都好咧，
嗰啲人都會嚟揾你，叫你幫佢做嘢，從而俾一啲叫做酬勞俾你嘅。係啦。咁而呢一位小叔叔佢講嘅意思就即係話咧，你本身個人嗰個 mind 裏邊有冇好抗拒金錢？有冇覺得賺錢係一件邪惡嘅事？你有冇？冇，係啦，因為咧我咧就好中意賺錢嘅，由細到大都係啦，冇錯啦。即係我細個咧，譬如咧人哋玩貼紙啊，七國七嗰啲，你講過啦，係咩啦，係啦，收尾俾人罰出校啊嘛，唔係，即係俾人記過咁樣啦。跟住咧，即係大個咗之後咧，就即係睇下人哋有冇啲咩特別需要。嗱，我好記得嘅，我知香港冇人幫人代購嘅，上網嗰陣時，我喺好景開咗間鋪頭仔咧。除咗賣公仔之外，就係幫人哋搣嘢啊，係啦，即係我就會成日都諗，如果我幫人哋解決某啲問題，咁我係咪可以有一個賺錢嘅空間咧？咁啊，呢個係即係我個人嘅一個少少嘅習慣，就冇乜嘢好提嘅。不過，如果你嗰個潛意識裏邊，你會覺得，哇，喺我賺咗錢，我好多錢，咁咪即係有好多人會變咗好窮咯。唔係呢個錯嘅呢個。啊，睇你點賺啦。睇你點賺咯，係咯。我自己覺得係你睇你點賺。你譬如你見到有一紮窮人住咗喺啲舊區嗰度，跟住你用手段去用好低價收晒呢啲樓，人哋唔肯搬出嚟，你就揾黑社會去斷佢水啊，去搞佢啊咁樣，你令到呢班人冇屋住。咁我就覺得你賺呢啲錢咧，就係即係所謂叫不義之財啦。因為有啲經濟活動唔係零和遊戲嚟噶嘛。有啲經濟活動係雙贏噶嘛，係啦，咁佢又會咁講喎，呢個叔叔，有時有冇試過買貴嘢咧？哇 A 鋪嗰度買100蚊 ，B 鋪賣150蚊喎，哎呀，真係唔抵嘅，即係買貴咗50蚊。佢話呢個你唔使唔開心，亦都唔需要怪責自己，呢個係金錢流動嘅嘢。試想想，人哋賺多咗你50蚊嗰個，係咪好開心先？咁佢咁開心，你嘅付出都係值得嘅，同埋咧，你唔會成世都賺唔翻啲錢噶嘛。咁所以佢又話咧，唔需要對金錢太過執着，係啦。你有一顆咧奉獻人哋嘅心咧，同埋你係本身你係咧對待啲錢係好嘅咧，咁呢個能量咧就會不斷喺你呢度流動嘅。咁好咯喎，咁佢又問佢咯喎，咁如果你咁樣講，不斷咁樣流動啲錢，咁係咪屬於好運啊？咁樣，咁阿叔叔就問佢啦，咩你所謂嘅好運唔好運個定義係啲咩先？咁佢話唔使講咯。咁如果我又賺到錢，又識到個靚嘅女朋友，工作又順利，身體又健康，考車牌1夜嘅 pass 咁樣，咁我咪好運咯。嗱，咁佢又話咧，嗱，如果按照你呢個邏輯或者你呢個定義嘅好運同埋唔好運咧，佢話好簡單嘅嗰個答案，運你哋所謂嘅運氣都係一種能量嘅一個回轉，即係一個循環嚟嘅嚇。佢話你冇可能成世都好運。亦都冇理由佢成世都唔好運，成世咁黑仔仆街咁樣啦。咁但係咧，你點樣先至所謂叫做嗰個比例上邊啊？即係唔好一半一半，可能係65-35、70-30咁樣咧。佢話你要睇下你本身係歡迎啲咩能量喺你身體嗰個經過，係啦。如果呢個人即係所謂好老土咁樣講一句，你個人係正面嘅，係啦，你係有利他性嘅。你賺咗錢翻嚟，你係諗住幫人嘅，咁咧啲錢你就好願意喺你嗰個流，就正所謂你嗰個財運就好啦。又或者我咧點解我要去考車牌咧？就因為咧我係想星期六咧，我星期日咧去做義工，幫助啲小朋友啊、老人家乜咁樣。好啦，咁咧你有咗呢一個咁樣嘅正念嘅時候咧，咁一啲好即係幫助你嘅一啲嘢就嚟咗啦。但係你調翻轉。喺嗰度嚟咗個靚女翻工喎，睇下你咩計 check 咗佢先咁樣。好啦，你成日諗埋啲咁嘅嘢嘅時候咧，嗰啲唔好嗰啲能量啊，冇錯啊，佢係真係想可能有一股力量令到你 check 到嗰個女仔啊，哇！但係死啦，原來嗰女仔有性病嘅咁樣。好啦，咁啊跟住你之後你自己又有埋性病咯喎，咁你咪變咗唔好運咯。標記。喂，其實睇個樣都知佢邪啦。即係如果你睇完阿標基由後生至而家嗰個樣，哇，係啊！你覺得佢係好人嘅咧？咁我覺得真係要好好咁學習下點樣睇相啦。係啊，哇，個樣越嚟越邪咯。係啊，真係，即係唔使化妝啊！即係有啲人會覺得話唔係喎，你即係正所謂樣衰啲人，唔係好似阿8兩金嗰啲先叫樣衰嘅咩？唔係啊，樣衰係講緊咧一個人啊，
佢裏邊諗嗰啲嘢，跟住喺個樣咧顯示翻俾你睇嘅，而佢唔做任何修飾啊嘛，因為佢覺得都唔使扮咯。係啊，係咪啊？你知我咁有錢，我使乜買你？係啦，疫苗啊嘛，你知唔知疫苗啊？係嘛？即係所以咧，即係我諗如果咁多樣所謂嘅玄學啊，有咩紫微斗數啊，睇手相啊，咩摸骨嗰啲咁樣，我覺得最值得學咧就係睇相。因為呢個真係唔係純粹咁玄學咁玄妙啊，係真係有一個真實嘅解釋話俾你聽，點去分別一個人嘅正邪，或者即係所謂佢嗰個性格係點樣啊？有啲人個直覺去到嘅，相由心生啊嘛。係啊，同埋呢度咧，佢都係會教大家咧，即係點樣去培養我哋自己嘅直覺嘅喎。好啦，咁佢又話風一轉咯。喂，其實除咗呢個人生議題之外啊，咁啊仲有冇啲更加宏大層次深啲嘅道理可以教一教我咧？咁啊，叔叔就同佢講啦，都可以嘅。不過咧，即係其實咧，你啊聽我講書講咗咁耐，應該都有翻咁上下噶啦。咁不如同你講一講，即係所謂嗰個平衡世界同埋咧嗰個死後世界輪迴嘅一個系統好唔好啊？咁佢就話咧，好簡單一樣嘢，我哋一般嘅人咧對嗰個平衡時空啊嗰個理解咧係錯誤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由於一直喺錯誤嗰度咧去思考，所以咧就越諗越遠，同原本咧嗰個真實嘅事實咧就有所差距啦，而且個差距咧又係越嚟越大嘅。咁佢又好簡單咁樣解釋，每一次咧，我哋即係一個靈魂要降落喺一個物質世界轉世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能量嘅。而呢個能量咧，往往喺落嚟，即係所謂落嚟嘅時候咧，就會分散去咗幾個唔同嘅地方，係啦。咁呢幾個唔同嘅地方，即係假設阿 Lawrence 喺而家即係2026年喺香港就做緊呢一樣嘢啦嚇。喺唔同嘅宇宙咧，都會有唔同嘅 Lawrence 做緊唔同嘅嘢，但係佢哋嗰個宇宙可能受於嗰個宇宙嘅限制，嗰個 Lawrence 就可能做緊其他嘅嘢嘅。係啦，首先我哋要知道咧，我哋有幾百個唔同嘅我哋自己分散咗喺唔同嘅所謂嗰個宇宙嗰度。蜘蛛俠嘛，係啦，冇錯啦，即係蜘蛛，始終嗰個 Uncle Ben 都係要死嘅，係啦。咁佢阿嬸咧就係照顧佢嗰個咯。咁佢都係有條女，咁但係我可能呢個世界條女係黑色嘅，咁我條女係白色嘅咁樣咯。好啦，咁佢又話咧，我哋嗰個輪迴轉世咧就係基於我哋每一次咧。咁樣叫根源性嘅大分裂嘅時候，每一次都送到去唔同嘅宇宙、唔同嘅世界嗰度轉生，係啦。咁佢話呢一個咁樣嘅轉生咧，就叫做跨區塊嘅轉生。嗱，其實咧，如果日文嗰個原裝嗰個字就好簡單嘅啫，叫做 block 嘅啫，就咁用 block， 即係 block 嗰個字咁解。但係佢呢啲譯咧，我覺得佢嗰意譯幾好嘅，都有嗰個意思同埋嗰個。專用名詞性，我覺得用得唔錯嘅。咁佢又話啦，其實本身我哋位於呢個地球咧，係宇宙裏邊數十億個咁嗰啲 block 嘅區塊嘅之一嚟嘅。咁我哋喺一個地球嗰度咧，又有大概係400個同我哋地球好相似嘅異世界，即係話。可能嗰個我哋每一個呢400個異世界裏邊咧，可能每一個都係有台長同埋 Lawrence 喺度嘅，但係佢可能佢哋做緊嘅嘢係唔同嘅。可能另外一個身份，阿台長係嗰個雜誌社或者報章嘅編輯，我係一個記者咁樣，跟住咧就喂台長話呢單新聞爆喎，我哋出唔出啊？咁樣可能係有啲咁嘅關係都唔定嘅，即係未必係同呢個宇宙一模一樣嘅。咁佢就話咧喺呢啲相似嘅世界裏邊咧。係會構成一個叫做鄰近區塊嘅，係啦。咁但係咧唔同嘅地方就係話咧 A 嗰個異世界，我同阿台長喺嗰個報館裏邊做咧，佢哋一日可能唔係24小時，一年唔係365日，係啦，係會有所區分嘅。但係同時期，我哋執行緊唔同嘅人生，經歷緊唔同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去完成。即係我哋嗰一生人嘅嗰個課題或者嗰個功課，當我哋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獲得嗰個經驗咧，從而令到我哋本身嗰個靈魂嘅一部分咧得以提升。咁佢話提升咗之後就可以去邊度咧？就可以咧離開呢個即係所謂嘅3次元嘅世界啦。咁作者又唔明啦。
你終於講到三次元啦，嗬？三次元係咩概念啊？咁佢就話你當係一個箱，長闊高，即係話一個 3D 立體咁樣啦。只不過咧，我哋呢一個三維嘅一個箱入邊咧，個最大嘅限制係咩咧？就係時間。係啦，你哋係絕大部分嘅人咧，都係俾呢個時間所困嘅。如果你一日唔理解時間係虛幻嘅，係啦。你就可以提升一個層次，去一個冇時間嘅世界嗰度啦。佢因為咧，只要係叻過你人類少少嗰啲人咧，都唔會係喺嗰個有限嘅時間裏邊存在嘅。咁佢就話啦，咁輪迴啦，咁我哋不斷咁樣去輪迴啦，咁你又可以升跳 level 啦。咁係咪我哋所有人死咗之後都係會咁樣做翻人㗎？咁佢話絕大部分都係嘅，但係佢話喺好多千萬年開始咧，就已經唔係淨係你哋地球人死咗之後又做翻地球人嘅，佢中間咧有好多時咧都會有唔同嘅持份者嚟參與，尤其是當你哋地球需要進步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外來嘅人。佢話有啲可能係從來未試過做人嘅，有啲本身係宇宙存在咗咁耐，佢就已經有喺度嘅存在，仲有佢話係外星嘅生命，為咗去令到你呢個種族有一個比較明顯啲嘅變化，所以佢就會突然之間，即係嗰一世或者兩世咧，就會嚟喺地球做人。咁當然佢補充啦，除咗呢個方法之外，佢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咧，即係所謂嘅係啦，奪舍。我哋中文用法科嗰個詞語就講奪舍。咁如果用英文 New Age 嗰個角度咧，就叫 walk in， 係啦 walk in 啊，係啊。我平時去食飯都 walk in 嘅。係啊，即係話你冇預約嘅情況底下，你自己人走入去，即係日本你冇啊，即係好多出名餐廳都係冇俾你 walk in 嘅。即係話原本嗰個人一出世就有嗰個，即係譬如阿 Lawrence 嗰個靈魂就係嗰個靈魂嚟噶嘛。但係唔知佢用咗咩條件，即係嗰個外星人就會入咗落去嗰個人嗰個肉體嗰度。咁佢又話咧，佢冇講名，佢冇開名嘅，佢又話。關於你哋地球一個即係好多歷史上邊有啲好重要事件引致嘅啲人物咧，好多時都係呢啲咁樣嘅偉大嘅靈體或者係啲外星嘅靈體嚟嘅。佢冇講係邊一個，但係佢話你哋人類需要進步嘅時刻咧，咁呢啲靈魂就會出嚟。釋迦牟尼咪咯，或者耶穌咯，可能係啦。呢啲咁嘅靈魂就會嚟，就會令到人類會有一個意識上邊嘅一個進步咁樣嘅。咁佢又問咯，喂，咁如果你講緊平行時空，咁我嗰個理解係咪即係話我哋每一個我喺唔同嘅平行世界嗰度做啲唔同嘅嘢，選擇一啲唔同嘅事情，咁係咪大家所謂叫做得出嚟個結果唔一樣？呢個就係叫做平行世界啊！咁佢就話概念上邊咧係唔能夠講全部錯，佢話但係應該調翻轉咁樣諗。由於有能量嚟嘅時候，有幾百個我都係喺唔同嘅時空嗰度生活緊啊嘛。佢話喺另外一個地球嘅人睇翻我哋而家呢個我咧，就叫平行時空。係啦，即係佢要用一個咁嘅解釋去嚟講翻嗰個平行時空，即係嗰個定義係點樣咯。咁佢又話啦，一個人咧點解要不斷轉世咧？佢話目的咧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咧令到嗰個能量啊，可以提升，有個成長，提升咗之後咧，就可以咧去到唔同嘅維度咧，嗰度咧學習更加多嘅嘢。因為物質世界咧學嘅嘢係最基本嘅嚇，如果你連最基本嘅嘢你都學唔到咧，基本上你就冇可能會參與到另外嗰啲宇宙嘅嘢啦。咁好啦，咁啊講完宇宙啦，咁啊梗係要講下外星人噶啦。喂，又講下死後世界，因為死後世界都好多人中意聽嘅原來。咁啊佢又話咧。另外一個世界咧，普遍俾人類嘅嗰個形象係點樣咧？有啲人話咧，好似一個花海咁樣嘅。咁有啲人又話咧，又見到條河啦，有條橋啦，或者條橋嘅側邊咧有好多餐廳啦，或者啲好靚嘅公園，有啲長凳啊，俾你喺度坐啊，有小鳥喺度唱歌咁樣。咁佢話呢啲咧係好個別嗰啲人睇到嗰個世界嘅一啲嘢，譬如話你睇到蓮花，哇，睇到個好令人哋能夠靜於其中、安樂其中嘅啲景象都好，呢啲係只係屬於嗰個人
自己睇到，或者佢感受到，或者係佢妄想出嚟嘅一啲景象。佢話唔係咁樣嘅，係啦，因為咧嗰個死後世界咧會因人而異嘅，唔係每一個人睇到都一樣嘅，所以就唔能夠話喂，我睇到嗰些係啱嘅，你個呃你啊嗰啲。佢話唔係嘅，只不過咧佢話大家要去理解呢啲世界啲資訊嘅時候咧，要好清楚嗰個資料嗰個來源啊。佢又再一次補充啦，佢話由於咧呢一啲咁樣嘅神秘學啊，宗教牽涉宗教嘅一啲話題咧，往往都係同嗰個政治同埋嗰個生意，即係金錢嘅流動有關嘅。所以咧，大家唔能夠立亂咧去信呢啲嘢嘅，因為如果你立亂信咗之後咧，你嗰個視點一歪咗咧，你就後尾成條線你都會歪晒㗎啦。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呢一個地方嘅。咁佢又話咧喺呢一個即係佢話死咗嗰個世界咧，佢冇作一個好詳細嘅描述，佢只係講死咗個世界係冇物質嘅世界，冇時間嘅世界，就喺我哋每一個人馬上嘅旁邊嘅啫，即係話我哋隔離就可能已經係死後世界噶啦。佢嘅意思就即係點咧？好似我哋之前做過講解死後世界嗰個架構一樣，嗰啲焦點21啊、22呢啲咧係好接近物質世界，即係直頭喺物質世界隔離噶嘛。咁呢啲就解釋到可能即係假設啦，有隻鬼喺度，係啦，但係由於佢係非物質嘅，佢又見唔到我哋。但係佢由於佢呢度係好近嗰個非物質同物質世界之間㗎嘛，所以佢可以停留咗喺度。但佢唔知佢自己做緊乜，因為佢覺得佢就要留喺度，想伺機翻嚟呢一個物質世界。咁所以佢又話咧，你唔使去理會呢個死後世界真實嗰個形象係點樣嘅，因為個個人睇到都係唔一樣。所以你淨係知道死咗之後係真係會仲有一個世界嘅，係啦。而呢個世界咧係會俾到好多真理俾你知道，咁所以咧佢應該要好好咁去學習同埋解放自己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咁啊佢又問啦，話咁如果你話死後世界，咁啊即係有鬼啦，咁佢話係啊，咁你又想問啲乜嘢？咁佢又話啦，其實所謂嘅幽靈咧係一啲點嘅現象咧？咁佢又話啦，嗱，你哋所謂嘅幽靈咧係一種能量嚟嘅，咁佢係有一啲咧係有修行者能夠提升自己身體嘅震動頻率啊，係啦，令到佢咧可以隨時咧喺非物質界、物質界同埋更加高嘅地方咧，即係不斷咁樣去穿梭往返啊！但係佢話呢種咧係即係所謂勁嘅，係啦。咁咧佢話一般咧所謂你哋稱之為嗰啲幽靈咧，就佢叫做低級靈。呢啲低級靈咧，往往死咗之後咧，唔願意接受自己死咗個現實，仍然都好掛住物質世界嘅嘢，成日想伺機借助好多唔同嘅一啲方法去做翻一啲佢哋在生之前想做嘅嘢。咁呢啲咧就叫做咧日文啊，叫做瀕依，即係上身或者奪舍嗰個意思，係啦，呢個係啦，依賴嗰個依咯。日文點講？hurry 嘅呢個 hurry 係啦，冇錯啦嚇。咁啊，但係呢個我有機會係讀錯呢個，如果讀錯，請大家指正翻俾我啦嚇。咁咧跟住咁佢又講咧即係所謂呢個奪舍嘅一個現象啦。咁佢又話咧呢個叔叔啊，就以一個非常之嚴厲嘅口吻咧，就去警告佢啦。嗱，你上身即係呢啲話題咧，一定要係好認真咁樣去處理嘅。如果唔係咧，萬一你真係俾呢啲咁樣嘅邪惡嘅靈體上咗身之後咧，你就好大鑊，可能會令呢個世界變咗做地獄嘅。佢話由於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戰爭啊，有好多為咗舉行啲儀式或者係要做一啲令到人哋洗腦嘅一啲集體活動嘅時候咧，往往咧佢哋會咧召喚一啲邪惡嘅靈體。嗱，呢啲靈體唔係嗰啲死過人嗰啲靈體啊，可能佢全部都係冇做過人嘅。即我當啊，譬如我哋睇嗰啲西片啦，哇巴力咁樣，咁巴力係唔係人嚟噶嘛，係咪？但係一啲好有力量嘅一啲靈體嚟㗎嘛。嗰啲叫做 devil 係啦，咁啊 demon 係啦，魔鬼嚟㗎嘛，呢啲咁，所以咧你唔能夠係當佢係有啲低級靈體咁樣睇佢嘅。咁佢又話咧
大家應該要盡量避免，唔好成日擔心，唔好諗負面嘢，唔好滿口怨言。仲有一樣嘢，唔好聽鬼故。我都某程度上都係覺得嘅。不過我哋都要去分啦。嗱，有一啲人講鬼故咧係有個教育意義嘅，係啦。但係有好多即係我都明白嘅，即係做得 YouTube 都想賺錢啦，係啦。即係如果你可以講到好似潘先生咁樣賺咁多錢，咁啊梗係 OK 啦。但係我諗全香港有幾多個啦？即係我諗得一個半個咯。咁所以咧，你問我純粹係聽一個即係所謂咩靈異故事，原來行到嗰度好凍啊，或者夜晚瞓低就俾人擲住咁，我覺得呢啲嘢咧就聽嚟就冇乜用嘅，係因為你唔會令到學到啲乜嘢，只係會令到你驚，係啦，令到你驚咧，亦都係有一班人咧係好想我哋咁樣嘅，因為我哋一驚嘅時候咧，我哋好多判斷咧都會有差池，咁從而咧個人咧就令到我哋啲差池咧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去控制我哋嘅喎。咁同埋咧，佢話我哋點先可以咧避免呢啲咁樣嘅即係有害啊，或者呢啲有邪惡嘅靈體入侵咧？原來好簡單嘅啫。佢話只要你好熱衷或者好專心去做一樣嘢，譬如我真係好中意神秘學嘅喎，等我買多幾本書先，聽多台長幾次神秘之夜咁樣。咁當你成日都咁樣做，你直頭會忘記咗其他嘢嘅存在。如果你可以去到咁樣嘅時候咧，佢話啲靈體咧就好怕咁樣嘅喎，即係好怕一啲好熱心啊、好專注嘅人嘅。譬如你練功夫練到好似阿李小龍咁樣，咁佢根本就埋唔到身㗎啦。咁所以咧，佢又話咧，一個人啊，最緊要咧就係咧要有埋頭埋腦熱衷去向住一樣嘢嘅精神。咁而家佢話呢一種精神咧就叫做無心嘅狀態。咁呢個無心嘅狀態咧就好容易令到我哋咧有所提升，甚至乎最終可以到達醒覺嘅一個意識嘅。咁我哋咧意識升高咗之後咧，咁我哋佢話唔使食濕皮文喎，免疫力都會提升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咧，咁你倒米喎喺度。咁如果真係可以嘅，即係嗱，我坦白啊，如果大家可以免疫力提升，某程度上我生意少啲咧，我都係樂於見到咁樣嘅，因為對大家好啊嘛，係咪啊？我都唔想大家成日攞時候呢個好痛啊，好唔舒服，我見到我都唔開心。有時我見到好多聽眾咧，即係新嗰啲啊，哇，成身都係濕疹咁樣啦，即係我有幾次我都講下，我都講到即係自己都流眼淚啊，即係我覺得佢好辛苦啊。呢個揾下啲辦法幫佢哋。係啦，點樣先至可以幫到佢哋，令到佢哋冇咁辛苦咧？我見到有啲啊，連隻眼啊都有濕疹啊，即係眼入邊啊，所以即係點樣講？即係我可恨我自己又即係醫學常識又唔係好足夠啊，所以我就未必可以全面幫到嗰啲人。咁但係即係我希望我自己咧可以成為一個即係多少知識嘅人，可以即係點講？可以俾到啲意見大家咯。咁好咯，今日講開鬼，咁佢就問啦，喂，係咪真係嗰個世界咧？係咪真係有地獄㗎？嗰地獄你有冇去過啊？冇。佢話咧喺非物質界確實係有地獄，而且咧嗰個恐怖嘅嗰個層次咧，同你哋能夠想像嘅差得太遠啦，係啦。所以佢話咧，你唔需要再問落去。咁佢話，如果你係要問嘅咧，你就去問創造主，因為呢個宇宙萬物咧都係創造主創造出嚟嘅。咁所以咧，佢話咧係冇一個終極嘅答案嘅。嗱，所以我哋喺呢位咧好容易睇到咧。有啲時候啊，好似我哋睇查博士怪論咁樣咧，台長問博士一啲問題，博士係冇直接答嘅，反而仲問翻台長，喂，你又覺得點咧？咁樣可能好多時候都係笑完噶嘛，咁啊大過咗，唔係唔想答嗰個問題啊，係有啲問題可能係真係唔需要咁樣答，大家就已經明白啦。咁好啦，咁佢又話啦，喂，咁啊而家講咗咁多有同能量有關嘅嘢。咁我哋點先至可以提升我哋嘅能量咧？令到我哋會唔好見到啲唔好嘅靈體啊，咩低級嗰靈體啊？點樣提升我哋自己嘅運勢啊？做一個健康嘅人咧？咁其實佢話咧係非常之簡單嘅。佢話第一就係我哋經常咧要有感謝嘅心，係啦。咁我譬如即係假設啦，我真係我成個心都喺度諗喎，好多謝台長過嚟同我一齊做節目啦，好感謝台長下個星期帶我去睇戲啦。好感謝咁多客人嚟幫襯我啦，即係我每樣嘢都感謝嘅。我去旅行又好天啦咁樣，你一個心裏面成有啲感謝嘅時候咧，佢又話
感謝係宇宙其中一種最高頻率嘅能量嚟嘅。咁如果你個心成日都在呢啲咁即係所謂高能量嘅時候咧，即係坦白講啊，即係如果你話個能量係個循環嚟噶嘛，嗰啲低嘅能量就埋唔到你嗰度，因為本身你再開啲即係好嘢㗎嘛，啲衰嘢都係唔好意思啊，你行埋一邊啦。咁所以咧，點解有啲人咧？我細個唔係好明，同埋有時都會唔係咁高興嘅，因為我試過後生嗰陣時咧，我俾我啲長輩話我咧，你真係好運嘅啫咁樣，好運啊你咁樣，咁我就會覺得，即係佢係否認咗我嘅努力，即係佢，即係佢覺得咧，即係我又奇怪，點解人哋話你好運，你又會覺得？咩細個唔識諗，但當然我都覺得嗰位仁兄啊，真係有咁樣嘅諗法，即係佢會覺得我唔係我嘅實力嚟嘅，即係佢覺得我即係你唔應得。係，某程度上我覺得佢係啦，某程度上我覺得佢咁樣話我啦。我細個嗰時我係會介意嘅，但係去到呢年紀，即係近呢幾年睇多咗呢啲書嘅時候咧，我真係完全冇介意不特止喎，我就好開心喎。我大佬你個咁好運啊，真係唔係講笑喎，我真係覺得自己好運㗎，真係。咁唔係即係唔係話中六合彩嗰啲啊，因為中咗六合彩咧，某程度上咧，即係如果你個人啊，你冇經過鍛鍊咧。即係好似我哋睇紫微斗數咁樣啊，橫發就橫破啊！突然之間你係咩訓練都冇，突然之間俾你裝幾千萬，咁你就玩完㗎啦。咁所以咧，有時咧，我哋都係咧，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嚟咧，我就覺得我哋擁有嘅嘢會長久好多咯。好啊，第二就要學識啊，聆聽，佢話聆聽喎，直覺係直覺要聽取我哋靈魂深處嘅聲音。嗱，呢樣可能有啲難。但係唔知個台長有冇聽？即係你有冇試過咧？我又未見過呢個人，但係唔知點解咧個內心同我都係唔好同佢有啲咩交往。真係有好多時都有呢啲嘢嘅，係啦，好多時都有啲嘢。即係嗰陣時你解釋唔到，即係總之你自己解釋唔到。即係嗰個啊，即係係啦，嗰個唔係喎，佢都有時咩嘅喎。咁但係我都唔知點解，我就係啦，我唔係好想同佢交往，咁我就覺得呢啲就係嗰啲直覺。咁呢啲直覺係唔會突然之間有嘅，係你嘅生活嘅體驗啦，同埋你真係去識得所謂分辨啊，即係人性嘅嗰個，即係所謂叫做善與惡啊，即係你見到啊，佢係好有目的，佢係利，即係做10樣嘢咧，9樣都係利佢嘅，一樣先一。但係你要記住咧，好多人個包裝得好好噶嘛。冇錯冇錯，即係包裝到哇，真係。大慈善家啊，即係呢啲啊非常之心胸廣闊啊，咁但係你某個程度你會好覺得唔係喎，呢個人唔係咁嘅喎。係咯，但係我又講唔出，你講唔出嗰下啊嘛。講唔出有冇即係好。咁個問題就係你信邊度啦？嗱，理性嗰度就話呢個人捐咁多錢，做咁多善事，係咪啊？佢係咪個好人咧？你硬係覺得唔係嘅，咁你要信邊樣咧？咁我哋嘅角度就係，咁你梗係信你自己入邊嗰個所謂個 gut feeling，即係你個腸入邊個感覺係點樣？冇錯，所以你食飯就好品都好緊要啊！好，咁啊，第三咧就係咧放下執着，係因為你越捉緊一樣嘢嘅時候咧，嗰樣嘢就越難去到你嘅身邊嘅，又或者你越捉緊一樣舊有嘅嘢唔肯去放嘅時候咧，你就學唔到新嘅嘢㗎啦，即係等於你打功夫咁樣，唔係喎，我覺得咧係要咁樣練先得㗎喎，人哋都話唔係咯，人哋要你咁樣你先至可以練到㗎嘛，唔係，我覺得以前嗰師傅教我教得啱嘅，咁冇嘅，即係你可以放下一啲你認為你自己一直以嚟認為係對嘅嘢。放開懷抱你去學習啲新嘅嘢嘅時候咧，往往可能我哋會有啲新嘅得着都唔定嘅。好啦，咁啊，最後一樣咧就係咧，佢又話咧要愛自己啦。咁啊呢樣唔多講啦，呢樣咧睇以前好多嗰啲咩金電視啊，嗰啲乜乜乜。唔係呢個反而你要講。係啊，呢個要。反而即係點解話？咁好多人唔愛自己嘅咩？係啊，唔係你所謂愛自己，舉個例，譬如你好中意打機嘅。咁你愛自己，梗係打多啲啦。係啊，我早2個禮拜打好多。係咯，咁但係你唔打得多嘅時候，你又唔瞓覺啦，廢寢忘餐，咁你咪唔愛自己咯。係，即係所以愛自己係首先愛惜自己嗰個精神狀態啦。打機都要瞓覺，即係總之，我唔係一定要瞓覺嘅，但係打到你個人係謝晒啊，或者點樣咩都唔做啊，咁你咪自己要諗下咯。即係所以愛惜自己就係你對自己有期許啊。係嚇
你唔愛惜自己就係，我嚟到呢個世界，我都係廢㗎啦，咩都唔做得㗎啦。不過人哋咁樣講係確實係間唔中都會遇到啲咁嘅人，咪躺平咯。唔使噶啦，死咪死咯，生 cancer 咪死咗佢啦。喂，如果即刻死就冇問題咧。你好痛苦啊，嗰個過程又使咁多錢，係咪先？譬如今日我聽個電視講話一個以前喺無線度做一個演員嘅，佢話佢生 cancer，咁佢吳文欣啊嘛，係啦，嗰個係咪吳文欣啊？啊，唔係，嗰個男嘅，男嘅，係啦。咁佢話咧，即係直腸癌啊，咁就喺病嘅時候咧，咁有時行下街都會失禁，係啦，咁就即係好痛苦咯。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多啲愛自己，咁即係話我哋會了解去照顧我哋自己身體啊，照顧自己嘅心靈啊。愛自己係好緊要嘅，點解咧？即係有陣時你真係稍為會放縱自己嘅原因點解咧？你唔好搞到累到其他人啊！即係舉個例，譬如話你到咗老嘅年嘅時候，你唔愛惜自己，即係後生嘅時唔愛惜自己啦。你到嗰時候，可能你都係即係非一個好人，但係點啊？你要搞到人照顧你啊嘛，係咪？仆街食咁多煙啊，係咁落咳，食到啲牙黃晒咁樣，係咪？係啊，咁所以你即係愛惜自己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愛惜自己嘅原因唔係話你係淨係顧自己啊，冇錯。因為你自己搞唔掂自己，你就會累到其他人。係，即係所以我其實有一樣嘢我就唔好贊成嘅，就係話你自己搞唔掂，你走去幫人。咁咪盞搞？係啊，買支旗仔咪算咯。係咯，你自己都搞唔掂嘅時候，你點去幫？所以嗰個層次一定係你做好自己先。係冇錯冇錯。嗱，行有餘力啦，咁你咪散開，即係由你自己身邊人開始咯。即係我點解我會突然間講呢樣嘢？就係而家因為呢幾年咧，即係大家討論個問題，即係所唔所謂左膠啊嘛。係左膠，其實一個最大嘅弱點就係咩咧？你自己都搞唔掂，你走去即係普世價值，咁到頭嚟乜都做唔到咯，全部係即係講嘅咯。好消息員咁樣嚇，我唔講邊個啦嚇，即係你自己首先要做好自己先嚇，做到自己就係唔好令到周邊啲人咧係麻煩啦，唔好令到周邊人咧就尷尬啦，唔好令到周邊人特別要照顧你啦。即係以前咧，我哋睇即係咧情竇初開，我中意睇嗰啲雜誌咧，咪有啲咩 X 夫人信箱嗰啲嘅。嗱，你咧唔識得愛自己，即係唔識愛人啦，係啦，咁你唔得噶喎。如果你想你女朋友咧，係啦，佢都中意你咧。咁你要識得愛護自己先啦。嗱，扮靚啲啦，係咪啊？等你女朋友睇你順眼啲啊，係咪啊？諸如此類。咁我就第一次聽到愛自己原來都咁緊要喎。咁所以咧，即係由嗰刻開始，我都即係唔會太過放縱自己咁樣咯。當然啦，即係我都知嘅，我即係因為上兩個禮拜咧，包黑石第9集出咗啊嘛，咁我就廢寢忘餐咁樣打爆一次，又要打爆第2次，打第3次咁樣啦。咁所以咧，喺我打嘅時候啊，即係佢屋企人會話我變咗另外一個人嘅，即係成勁講大聲講粗口啊咁樣咧，即係未到掟掣嘅，但係有時即係會啱，呢個係抒發你嘅情緒啫。係啦，咁所以咧，只要唔好過度。係啊，我都會提醒我自己嘅嗱，唔好影響到人哋啊。係嗱，唔好影響到個女。所以我覺得日本文化其中一樣嘢都係值得參考，就係成日諗住一樣嘢就係，我做呢樣嘢會唔會打擾人哋？即係舉個例，譬如你喺呢個紀伊國屋睇書，咁人哋個個都聚精會神睇，你喺度參下拆下啊，講下即係邊度食飯啊咁係咪騷擾到人哋咧？係咯。如果你咁中意將所有地方都變成中國，咁不如你留喺中國唔好出去啦。係咯，其實中國咁大，中國咁大，你都未去得晒。係咯，你咪即係你咁中意全世界都係中國，你去其他地方嘅原因就係想睇啲唔同中國唔同嘅嘢啊嘛。人哋梗係講人哋啲文㗎啦，你去到人哋嗰度仲要人哋講你啲文係咪啊？傻㗎你。係咯，所以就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我覺得呢本書相當之好。係啊，我自己揀呢個書，我自己都幾滿意嘅。真係非常之好。係啊，我幾滿意咁，所以咧。呢本書4月中會出第2期啦，咁所以我都盡量啦，希望喺5月啦，5月睇晒呢本書咧，我同大家分享埋佢第2集，又睇下佢會同我哋分享啲咩啦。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喎。係啊，咁下個禮拜1咧就睇戲啦。係啦，大家記得如果你睇完戲再同大家分享翻嗰出戲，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期待嗰出戲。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多謝大家，拜拜。Hello， 大家好，又到廣告時間啦。咁今次會同大家介紹啲咩產品咧？好啦，咁上一次做節目嘅時候仲未收到現貨，咁喺
節目做完嘅一日咧，咁我哋啲飛機貨咧就翻晒嚟啦。咁啊呢款係乜嘢咧？就係小球組嘅濕條紋啦。咁啊小球組咧最大嘅好處就係咧會幫助我哋嘅身體吸收同埋排出一啲咧微塑粒同埋重金屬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喺疫情甚至乎而家都好咧，都唔多唔少都戴口罩戴得多戴得密嘅。因為有啲朋友確實係工作上面嘅需要戴口罩㗎嘛。咁所以咧。喺戴口罩啦、飲食啦、飲筒啦、膠杯啦、外賣飯盒啦，都會吸收好多嗰啲微塑粒嘅。咁呢啲微塑粒咧係唔會識得自己排出體外嘅，佢哋會積存喺我哋嗰啲細胞壁或者一啲血管嘅一啲黏膜嗰度嘅。咁假以時日咧，積埋好多，我哋又排放唔到出去嘅時候咧，咁就會形成好多嚴重嘅問題啦。唔同嘅器官發炎啦。減慢佢哋嗰個新陳代謝啦，甚至乎咧唔夠氧咧，都會咧令到我身體好多其他唔同嘅器官咧會出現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咁所以咧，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咧，我推薦大家食我哋嘅小球組。咁小球組咧都係藻類嘅其中一款。咁但係咧佢就唔使好似螺旋藻咁樣食30粒嘅，咁佢食10粒咧咁就得㗎啦，一日食10粒。咁咧基本上咧開頭嗰幾次你會覺得排便嘅顏色同之前唔同，咁但係唔需要擔心嘅，因為佢咧係藻類係墨綠色，咁所以咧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咧嗰個便嘅顏色嘅。咁你基本上食一排咧，你就感覺到自己咧個人無論喺精神啦、抵抗力嗰方面咧，都係會比之前咧有唔錯嘅改善空間嘅。咁所以咧我就極力同大家推薦咧呢款螺旋呢個小球組嘅濕條紋因為我自己咧喺iHerb 都買過一排鬼佬嗰啲螺旋小球組食嘅，但係咧喺食鬼佬嗰啲咧就真係炮彈咁大粒嘅，咁所以咧都係食翻啲日本做嗰啲咧，就覺得易食好多啦，同埋咧嗰個即係所謂嗰個產地嘅正宗咧，呢個都係帶俾我好大嘅信心嘅。好啦，咁介紹完咧呢個小球組之後咧，咁介紹下啦。咁仲有我哋呢個螺旋組啦，螺旋組我哋就賣咗好多年噶啦。咁螺旋組咧都係咧可以俾到大量嘅維他命 B、維他命 B 集，同埋咧可以幫助我哋排出呢個重金屬嘅。咁由於賣嗰個時間都真係有幾長嘅一個時間㗎啦，咁所以咧睇大家習慣啦。如果大家食開螺旋藻食得好嘅，咁只需要食翻呢個螺旋藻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由於咧每一集節目咧，原來咧都係會有一啲新嘅聽眾啦，或者係新嘅客人咧上嚟我哋公司咧選購產品，咁所以咧有時我啲產品咧我哋都再講多一次啦，咁可以咧令到啲新嘅客人咧佢哋都會知道我哋有公司有唔同嘅健康產品咁樣嘅。咁我哋咧其中一款比較暢銷嘅飲品就係黑醋啦。咁呢款黑醋咧係鹿兒島釀製嘅天然黑醋嚟嘅。咁呢啲天然嘅黑醋咧好簡單嘅啫，用鹿兒島嘅地下水，冇污染嘅地下水，咁加埋玄米，加埋呢一個酵母，咁咧就喺個戶外嗰度大家見到我哋有幅圖咧，咪有好多呢啲埕一啱呢啲埕咧排晒個山頭嗰度，就咁樣咧全天候咁樣咧，咁就等佢發酵。咁我哋而家呢一款黑醋咧係發酵咗2年嘅。咁其實咧當然年份越高，咁嗰個純度會越高啦。咁但係我認為咧喺個價錢上面咧2年咧性價比都已經唔錯㗎啦。咁咧會令到我哋咧三高血液循環抵抗力仲有一樣嘢就係減肥咧都好有效嘅。咁所以咧黑醋到目前為止咧都係我哋公司咧其中一款咧暢銷嘅飲品嚟嘅。咁好啦，咁喺黑醋嘅旁邊嗱，我又收到一個消息。咁可能大家都會有留意日元嘅嗰個走勢啦，不斷咁樣喺5算樓下咁嗰度徘徊咧，就算突破咗5算都係喺五算邊緣咁哇正啦！你入貨肯定係又可以降低成本啦。其實我係想講係唔係款款都可以嘅。我諗大概有2/3咧嘅價，即係而家
對比翻個價錢有2/3係拍得住我喺七算嘅時候入貨嘅嗰個價，而2/3裏邊起碼有30%咧係加價超過4次或者以上嘅，咁呢啲已經係比當時我入貨嗰個價錢咧貴㗎啦。咁咧包括埋呢個兩公升裝咧，佢加我25%嘅價錢，所以我唔知咧之後我仲做唔做好啊？因為加咗我25%嘅價錢咧，我基本上就嗰個利潤好薄，咁同埋咧佢嗰個期咧。嗱，我哋而家手頭呢一啲咧，嗰個食用限期係幾時咧？我睇一睇先啊。7月5號啊，7月5號，而家3月幾，即係大概仲有3個幾月就未夠4個月，係啦。咁佢翻貨嘅時候係咩啊嘛？呢個係2月尾翻嘅貨嚟噶嘛，2月尾翻嘅貨，3月頭翻嘅貨，係啦，即係4個月期。咁相對嚟講咧，個期都係短啲嘅，咁所以咧。我要認真考慮一下。咁咧，另外咧，之前500ml 玻璃樽嗰啲咧，咁嗰啲會有另外一款補充翻以前我哋賣開嗰款嘅。咁或者我喺度諗咯，即係係咪需要譬如買4支就盡量平啲？咁但係點樣平都應該平唔到會好似呢款價錢咁樣嘅，所以咧都有啲頭痕啊！即係你譬如你100幾蚊一支，咁你買4支，咁你又冇理由300幾蚊噶嘛，係咯？咁你呢個係有啲難，因為嗰個成本都接近300幾蚊嘅，所以如果你話4支500毫升裝賣300幾蚊，我覺得係有難度嘅。咁所以咧我再諗一諗。咁所以如果要買2公升裝嘅客人咧，就請你哋咧就早啲過嚟買晒佢啦。咁因為未知道之後咧仲會唔會翻貨啊？咁啊，大家都會見到台頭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零食啦，係啦，咁咧都係新翻貨嘅。咁啊，芒果乾2款都翻晒貨啦。我係咪冇擺出嚟啊？冇啊，原來真係唔好意思啊，因為頭先咧有幾個客都上嚟買到個貨架冇晒啊啲貨。好啦，就係呢一款芒果乾。咁啊，呢款芒果乾有咩特別咧？佢係冇任何嘅砂糖、保存料、着色料、防腐劑都係冇嘅。咁即係話原來咧，我哋喺街啊食嗰啲好黃冚冚、好味、好甜嗰啲咧，就全部都係添加劑嚟嘅。咁啊，開頭咧我入呢款貨嘅時候咧就好謹慎啦。哇，大佬你賣到成60幾蚊包，我自己仲要係咩？即係賺得都幾微嘅呢隻嘢。咁啊，入少少翻嚟買下啦。咁點知都唔使3日就賣晒啦。咁所以咧，今次係翻多咗貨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慢慢上嚟選購啦，或者去我哋個網站買都得嘅嚇。呢一款無添加嘅芒果乾係啦，呢個真係好好賣嘅。咁咧，另外咧，頭先喺個節目裏邊有講過啦。咁如果大家想要呢張據稱咧係受到呢個七姊妹星人啟發出嚟一個原子圖，你哋想要呢一張紙咧，買水嘅時候咧，你哋同我或者同我啲同事講，咁我哋就會俾一張你。咁你翻去咧就攞杯水擲住嘅嗰個，或者咁樣放喺度，係啦，咁你就會令到嗰啲水嘅磁場咧更加優化，咁你飲落去就會更加健康。係呢本高次元科學講嘅咋，唔係我講嘅。同埋咧，我哋想你哋咁樣飲咧，我哋冇另外收錢噶。我哋純粹想分享多一樣嘢話俾大家聽。咁大家如果你哋想試，就可以一試咁解嘅啫。好啦，咁啊，其實咧有啲酒類咧都想介紹翻俾大家嘅。咁咧可能係冷門，亦都可能唔係冷門，就係我哋面前呢支咧雪月夜嘅一個有泡嘅清酒啊！我開頭我唔識嘅，因為我睇動漫已經冇以前，即係冇咗以前後生嗰個熱情啊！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記憶底下咧，嗰個動漫都係好多都係以前嗰啲題材啊！咁啊，原來咧喺日本有款 VTuber， 即係話人造出你一個電子影像，咁就係代替咗我哋呢啲做節目嘅。咁佢就原來喺日本都受歡迎嘅喎。咁佢哋咧有一系列咧都會
用一支酒嚟去紀念佢哋嘅。咁啊呢個系列已經出到好多個 seasons 噶啦。咁咧係冇得就咁上網買嘅，一定要預先訂購先至會有嘅。咁我而家公司仲有幾支喺度，咁咧就係俾一啲中意收藏呢一啲 VTuber 產品嘅朋友啦，或者咧想飲一啲咧靚嘅發泡酒，唔係起泡酒嘅客人飲嘅，係啦。咁啊呢支咧就698蚊，有一個好靚嘅盒。我上次寄咗一支酒俾一位客人，係要用咁大個箱，因為呢支酒好容易起泡，一定要令到佢冇咁容易撞到啊！咁如果唔係會噴咗啲嘢出嚟，咁啊大鑊啦。咁所以咧，我哋包嘅時候要好小心咯。所以我都係建議啊，想買嘅朋友咧上嚟買，你又可以儲分喎，係咪啊？咁又可以自己攞住支酒翻嚟，你又幾咁開心咧。所以都係上嚟買咧嗰個情況會好啲嘅。好啦，咁啊另外啦，咁就係咧有啲動漫嗰啲啦，即係講緊今日動漫啦。咁啊，我哋公司得一款威士忌賣嘅啫，咁就係呢個聖鬥士星矢嘅一輝嘅呢個系列啦。咁啊仲有賣剩一支嘅啫。咁啊如果想買支特別嘅威士忌擺喺屋企度鎮宅咁樣咧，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係啦，咁啊一輝係最強嗰個青銅聖鬥士之一啊嘛，咁所以咧用呢一款做威士忌咧，都係某程度上可以理解嘅。咁我自己都好中意聖鬥士星矢嘅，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咧，之後咧同阿 Gary 錄一集係可以講一講同聖鬥士有關嘅啲題材啦。咁佢旁邊嗰支咧係一支係叫做惡魔人啊。咁如果有跟開永井豪嗰啲朋友咧，都可能會知道啦。咁呢個又係得返一支嘅，係啦，就係咧惡魔人50週年限定版嘅一支白酒嚟嘅，呢個係啦，有個專門嗰個吊牌，咁就有惡魔人，係啦，咁啊寫住50週年咁咯，係啦，我哋有即係啲動漫嗰啲酒我都係 keep 住翻嘅。咁啊，我哋月尾咧，我哋咪翻大貨嘅。咁嗰個大貨咧，我哋都係有新款嘅哥斯拉，有 Kingdom。係啦，一系列嘅嗰啲動漫題材嘅一啲酒類，我哋都會 keep 住翻少量咁樣咯。咁所以咧，多得大家嘅關照支持，係啦。咁可以咧，等我哋咧係可以即係所謂夠膽入多好多唔同類型嘅新貨啦。咁3月尾係會有好多新貨翻嚟嘅，包括好多聽眾成日問我嘅。麥金汁包括牙刷都係會喺咧3月31號嗰個星期翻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買麥金汁或者買牙刷嘅聽眾咧，咁你3月31號嗰個禮拜上嚟咧，就一定有得賣噶啦。咁我個人同埋新眼嗰個濕條紋啊，咁所以你問我咧會唔會好快賣晒啊？嗱，眼嗰個濕條紋咧，第一次翻貨都翻2000包，麥金汁就3600罐。按道理咧就唔會咁快賣晒嘅，咁當然如果咁都賣得晒，咁我就只能夠寫個福字，同埋真係好感激大家啦嚇。按道理咧，即係頭嗰1個月咧，應該都係貨源充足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喺3月尾4月頭呢啲時間過嚟嘅。咁啊，另外呢度即係早少少，我哋都講埋啦，就係咧我哋嗰個復活節啊，哇喺做成2個幾禮拜先復活節喎，咁我哋都講一講啦。咁復活節嗰個假期咧，應該係4、5、6、7係嘛？因為我見到佢有個標記喺度。咁咧，我哋星期5係休息，唔係4月5號啊，4月5號休息，因為約咗朋友BBQ 係啦。咁其他嗰啲日子咧，4月3、4月4、4月6、4月7咧都係開門。咁4月3好似唔係假期嚟嘅，咁如果係公眾假期嗰日，我哋有開咧，我哋都係跟翻星期6嘅嗰個開市時間，係中午12點至到晚上咧7點嘅，咁我哋都會喺公司嘅，係啦。咁因為咧有好多聽眾都係平時要翻工啦，咁佢放假放禮拜日，咁但係我哋禮拜日又唔開喎，咁所以有好多聽眾都話：你哋會唔會邊啲公眾假期係會營業啊？咁所以我哋大部分嘅公眾假期咧，我哋都會選擇咧係去開門啊，做多啲生意咁樣嘅。咁呢個就係補充翻
預告啊，應該預告嗰個復活節假期門市營業嘅嗰個情況嘅。咁仲有冇咩其他咧？咁就暫時未有啦。咁啊，如果中意食零食嗰啲朋友就可以隨時上嚟㗎啦，都翻得齊嘅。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款已經翻咗貨，就極速就俾人哋買晒嘅。咁嗰啲就真係要等4月中啦。4月中嘅都會有第二次貨新貨翻嘅。漏咗，幾乎喺節目未講過呢隻嘢。即係原本咧，我又唔知道呢啲餅係咁賣咁好賣得咁犀利嘅。呢個係阿星星話俾我聽咧，真係超級好食。咁所以咧，一傳十，十傳百咧，基本上有好多客咧翻嚟再買啊，係10包10包咁樣賣嘅。即係呢個完全顛覆咗我對咧嗰啲咩朱古力夾心餅嘅嗰啲認知嘅。即係你睇到個款又唔係話咁，即係佢係包裝得幾靚，但係你就冇諗過佢係咁好食噶嘛。咁所以咧，我見佢有幾位聽眾一次過買咁多包，咁我就知道哇，喺呢隻應該唔嘢少喎。咁咧係啦，咁廣告環節嚟到呢度啦，咁啊非常之感謝 MC 仁先生幫我哋畫一幅咁靚嘅揮春啊！即係小弟都唔知喺邊度收翻嚟嘅福氣啦，即係有啲咁犀利嘅人物啊，送啲咁貴重嘅產品，喂咁值得紀念嘅一個紀念品俾我，真係非常之感謝佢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下個星期再見咯，拜拜。你好啊，客人。咁咧聽講咧你係喺2月頭嘅時候咧幫襯咗我哋買呢個石榴嘅精華喎。咁唔知呢個產品幫唔幫到你手咧？其實我用呢個產品咧到今日2月28號咧用咗2個月。因為頭一個月咧1月份我成個月都有用嘅，但係咧你哋同事個月尾問，即係1月尾問過，你冇磅過咁俾個即係個數據，咁啊係喎，純粹我個人感覺個車單係細咗啫。咁我由2月1號開始，新一個開始做，每日都會有用，同埋每日都會磅一次嘅。係咁樣咧，就去到啱啱今日2月28號1個月啦。嗱，咁我哋咧首先咧要講翻清楚啦嚇。嗱，我頭先都問過客人咧，客人話係完全冇戒口，冇節食。新年咧係照打邊爐啦、蘿蔔糕啦、年糕啦，同埋你好好食嘅馬蹄糕嘅喎，係啦。係，仲有一樣嘢就我即係平時夜晚啦，譬如9點零10點鐘咧會落街散步，係散步但係唔係跑步啊，即係我係行普通即係去公園行。講翻清楚先啦。係啦，即係有做呢樣嘢嘅。咁約我每晚都行散步1個小時左右啦，咁都好好。唔多嘅，亦都一定絕對唔會跑，因為唔夠氣力跑。係，我都唔會跑。係咁咧個結果係點咧？去1月去到2月頭至到2月尾。咁我每日有磅咁都有，咁就係用嗰啲電子磅啦。連咗 app 嘅，所以有數據你哋可以睇下嘅。係嗱，咁我就唔方便咧，就將客人嗰個體重嘅完全披露出嚟啦。咁但係喺一個冇特別做運動，亦都冇特別話要去減肥戒口食少啲嘢嘅情況底下咧，係輕咗2公斤，係咪？冇錯。係啦，咁我喺度咧就分享咗另外一個例子啦。咁因為有另外一個客人啦，我哋去嗰個睇一睇啦嚇，係啦，有另外一款產品嘅，係啦，呢個係啦，呢一款酵素啊。係啦，呢個專門咧就係Slim 嘅酵素啦。咁但係呢位客人勁抽嘅真係，佢係168，係貫徹始終，同埋咧係平時係真係食少咗嘢嘅佢話。咁佢話係由12月尾至到去琴日嚟幫我買，因為琴日佢又嚟買咗4支啊嘛。佢係減咗26個。哇！係啊，我見到佢，我覺得佢好開心啊！嗰啲喜悅咧，好似我即刻買隻包黑水翻嚟打爆機咁樣咧。咁我就好戥佢開心啦，係啦。咁但係咩嘅點解我要攞呢個例子嚟做一個比較咧？嗱，我哋有一個冇特別要去叫做所謂加工嘅一個減肥啦，同埋一個咧就係好做足功夫嘅一個減肥，咁所以咧會有一個咁樣嘅效果出到嚟嘅。咁所以咧，大家你哋又啱邊一款減肥方法咧？咁啊，不妨咧你哋自己心裏邊咧諗好咗之後，下次翻嚟話俾我知，咁我就可以介紹翻俾你啦。另外咧，提翻咧用過呢個石榴精華，係石榴精華係
食咗咧唔會有話唔想食嘢啊嗰種感覺嘅，係食咗係你如果唔係我用個磅咁 keep 住嚟磅咧，我唔覺得自己係有什麼影響嘅。係完全冇嗰啲話食咗，譬如以前啲所謂嘅減肥藥係食咗到你抽筋係啊，我所以話冇晒食肉嘅係冇呢樣嘢嘅。咁另外我嗰個磅重嗰1個月嗰個記錄嘅，如果有人懷疑咧，我可以俾你睇嘅，因為呢個係事實嚟。相信咧，大家都係唔會懷疑你嘅。咁啊，聽你把聲咁雄厚，咁有信心咧，大家都係知道你咧係好老實㗎嚇。咁好啦，咁啊感謝呢一位聽眾咧同我哋嘅真實分享啦。下次再見，多謝晒，拜拜。